有 feel 喎！我本身以為你係 uncle 嚟嘅喎，好想碌上呢個石啊！邱嘉怡咧係出奇制勝，未成年 M 都未到，你18歲先嚟 M 嘅咩？哇！呢條嘢好核突啊！佢條嘢好有水喎！哇！原來咁好聽㗎！哇！歡迎大家收睇《恨嫁女團》，佢終於翻嚟啦！你終於翻嚟啦！我好開心你翻嚟啊！係啊係啊。點啊你有冇識到啲咩好嘢啊？你之前去咗杜拜睇喎，好似喺杜拜有冇識到啲好嘢啊？啲杜拜人應該好中意你呢啲樣喎。佢好勁啊！專係啲外國人。煩你又講啊！我哋今日咧揾咗一個好穩重嘅嘉賓，係非常之穩重。佢有粗獷嘅身形，有寬廣嘅膊頭，非常有內涵，又睇得又打得。我哋今日請嚟Defender 110，冇錯啦。我哋之前試過架90㗎嘛，同方生係啊。今次我哋就想試下架110。哎呀，我哋應該今次請阿方生上嚟。係咯，唔記得咗添。唔係，但係方生話佢要揸波子啊，係咩？佢話要揸波子，係啊，咁所以咧，所以我哋你真係豬開黃腔㗎，我真係將我哋恨嫁㗎，真係抵你10萬要除衫啊！真係成日講起咁嘅嘢，我講㗎，我哋嗰次問佢，真係佢講㗎。OK，anyway。咁我哋今日就試呢一架，睇下有對比大唔大？即係睇下你中意揸邊架去買餸多啲。係啊，閒閒地都係過球嘢啦，差唔多啦，買餸係呢啲㗎啦。平時我出去腳車就係上次架 McCann 咯。但係我好中意呢架車，佢咧好似一架玩具車啊！佢有一個玩具車嘅感覺，好似叮當咁，跟住就變咗大架咁樣咯。同埋我好中意佢後面嗰條士啤鈴咧。我睇下啲片咧，係泊車嘅時候咧，你要記住有條鈴喺後，因為驚會懟出嚟啊嘛。好，我哋而家上車睇睇先好嘛？過100萬嘅我唔揸。佢係啊，過100萬嘅我唔揸，交俾嘉怡啦。同埋佢要太耐冇嚟過做乘客。俾你幫我閂門添啊！梗係啦，大佬你貴賓嚟噶嘛？你啱啱翻嚟，我幾唔慣啊！冇人及我。其實咧，我之前咧有諗過，即係因為有揸過 Jeep 啦，跟住之後揸過架 Benz 咧，我成日都想試下睇下呢架車個閂門同嗰架車個閂門有冇唔同嘅，咁就係 Benz 300萬嘅原因咯。但係呢架都非常之實淨。喂，我想講呢個小心思好正啊！呢個你自己整啊，佢本身冇呢條嘢㗎。哦，直情係冇嘅。好得意啊！哎，好得意啊，好靚啊！我想問呢張凳點樣可以褪翻前？我頭先我撳住一個掣，佢係好奇怪啊！佢寫住1、2、3㗎，我完全唔知係咩意思。哦，因為佢 set 咗 memory。哦，佢 set 咗 memory。喂，等陣先，呢個衫係咁樣嘅。喂，好正啊！可以記住，即係譬如如果你有幾個朋友嘅話，哇！或者幾個朋友嘅話，你就可以，我呢一個朋友係專屬嘅坐法，係好正喎！喂，呢隻嘢啊，我哥整嗰隻嘢啊，我哥設計㗎。哦，真係㗎？係啊，佢設計師嚟㗎？唔係，佢就去做咗呢隻公仔咯。佢可唔可以撻車好熱？係啊，喂，我想話我濕晒啊！咦，佢問阿曹生都頂我唔住喎，佢問點啊？真係你嘅問題。嗱，你真係唔好再啦，真係咧，我哋啱啱翻嚟開咗個頭踢都冇5分鐘，黐線我就嚟俾人落架啊條片！又黃標，又黃標，好涼啊！而家好舒服。喂，好舒服。首先我哋睇一睇呢架車先。嗱，我好中意佢個牌。係。誒，會記得點讀啊佢？我真係諗咗1秒啊！突然間真係唔記得咗。嚇，我覺得佢呢個設計好靚啊！暫時個感覺係豪華嘅貨車咯，
好高薪啊！因為佢真係所有嘢都好 raw 咁啊，好似你哇，覺唔覺得？你真係濕晒喎！你個我係嘴，嗱，我真係話俾你聽，我真係濕晒㗎，我真係唔係好。我想去掹唔到完整出嚟，你印下個嘴，你，我個 Canada 都濕晒啊！喂周嘉怡啊！唔係 Canada 濕晒你同 Handy 冇呢啲嘅？咩啊？你同 Handy 冇你一翻嚟，我即刻覺得我哋好襯啊！唔係，我一對住 Hattie，我要要優雅啲。係啊，Hattie 要優雅啲，我費事嚇親佢啊嘛！你翻嚟我就即刻舒服晒啦。今日咧，我哋路面濕濕嘅，所以咧，我覺得係佢講得好鹹濕啊！路面濕濕，我啊，佢唔知今日食咗啲咩，係咪未飲咖啡啊？你我未。好彩我哋今日係揸越野車，因為即係就算路面濕滑都可以試下。因為我即係惡補下佢嘅資料咧，我睇完晒之後，我真係覺得佢好有型。通常大家都會將呢架同 G63比較啦。係。咁呢個駕駛感覺咧睇嚟咧係非常之好，所以我哋今日咧就會特登上飛鵝山呢條路線，簡直係我啱啱開始揸車最中意去嘅路線。係。快啲就經過。好啦，我哋而家要去啦，我哋上飛鵝山啦。我哋太多嘢講啦，好啦，圈啊！拜拜，我哋太耐冇見啊嘛，拜拜。呢一架個感覺係好高喎，係啊，好高啊！你覺唔覺得好似揸架貨車咁啊？咪話咯，上咗嚟就係覺得好似貨車，同埋而家個觀感又係巴士咁喎。係喎，喂，好搞笑啊！但係個視野就真係一覽無遺，但係應該好好睇位喎。係，但係暫時好舒服，同埋佢好靜，係好靜，好靜。等先，我想坐好啲。哇！啊，側邊做咩事嚟？等先，救命！點樣啊？好難！我而家一個舒服嘅位置我揾到啦，唔好意思，翻嚟啦。喂，嗱，我想講咧，揸起上嚟個操控感咧，實體感係好好過，聽聞係好輕咯，我覺得，即係唔重咯。咁但係咧，我想講咧，呢架車係2000幾磅啦，咁即係2噸幾啦，咁即係都好多車。因為之前我哋揸架 G Class 咧，嗰架 G Class 係去到3噸嘅，咁有啲路去唔到啊，即係唔揸得嘅香港。咁呢架就即係去邊都得啦。但係留意佢真係米9高嘅，係，所以其實如果你港島好多停車場都冇咁方便嘅。咁呢架嘢就550個 Newtonmeter 扭力啦，係，咁就400匹啦，好似係。咦，其實佢2996 cc 又冇我想象中咁，我以為佢成4000咁樣。同埋呢個係好大啊！我有種揸巴士嘅感覺，所有嘢都好大。哇！有水冰㗎！哦，係啊，雪櫃嚟㗎！係啊，呢個係佢話可以雪到啲嘢變冰都得㗎。有薄荷水，我哋賣廣告嗰個丁丁薄荷水啊！有緣分翻嚟，真係粉絲嚟㗎！哇，好凍下喎呢個。係啊，我覺得屋企人有小朋友咧話咧，好似呢架仲適合過 Macan 啊，即係再舒服啲咯。佢個樣又睇得。即係又用到。唔係嗱，老實講咧，如果你話個樣咧，我就中意舊款嘅 Defender 多啲。係角啲。係啊，即係粗獷咁。我細個已經見到嗰啲。不過好似舊款嗰隻係咪後面咧，真係好似貨車咁？哦，即係因為兩個位嗰啲，後面真係鐵窗邊緣，跟住之後擺嘢，同埋要2號牌先揸得嘅。哦，係啊，嗰個係啊，呢架就好似係屋企人多啲咁啦，感覺上。即係家庭 family friend 咧，佢話點解佢有呢個 touch screen， 跟住之後又有嗰啲實體鍵咧？佢話因為係貨嗰啲咧，平時真係揸去越野嘅時候咧，咁佢哋又戴晒手套啊，咁所以佢哋 touch 唔到啊，咁所以就俾佢哋用呢一個又有實體鍵。呢啲係會令到架車加晒分啊！嗬，就係全部都係啲 detail。係啊，同埋啲好貼心啊，同埋你覺得佢係真係好勁咯！佢真係為你諗啊！係。飛鵝山係我啱啱開始揸車嘅時候咧，成日去嘅地方嚟㗎。飛鵝山你成日去？唔係啊，因為我以前住紅磡啊嘛，係。跟住其實都唔關事嘅，我純粹係覺得我淨係識呢條路啊。第一次揸車，即係大家成日聽㗎嘛。係。然後我以前咧係會約埋啲朋友上飛鵝山講鬼故㗎。哇，好
癲啊！黐線！因為我覺得嗰條路都幾好玩，即係又多彎，跟住之後又好刺激咁樣，跟住又黑掹掹，跟住之後就會一齊上去，跟住買啲嘢食嘢飲，跟住上去講鬼故，跟住講到驚嘅就落翻嚟咁樣咯。但係我記得第一次上飛鵝山，我係真係驚㗎揸車，因為好大霧啊。係啊係啊。同埋咧，佢啲路好窄啦。係。跟跟住之後，你就會突然間覺得究竟條路係點㗎？係啊係啊。好似冇條路咁嘅，呢度去咗邊啊？咁而家日頭係好啲嘅，但係如果夜晚嘅話係真係之前反而我覺得日頭大霧驚啲喎。係咩？但我睇唔到條路喎。但係其實我都好想試下越野，不如我哋下一次就去啲可以玩越野嘅地方度玩。因為我覺得係一定要有人。我哋可以去非洲啦咁。我覺得呢架車嘅感覺就係好似曹生咯，即係好安全。喂，你偷聽嘅？做咩偷聽我哋講嘢？我哋繼續講，好似即係我見到佢舉起部相機對住我知道我一定靚咯，就係呢個感覺咯。冇錯，安穩嘅感覺。喂，一懟佢就有㗎啦。即係好有力喎。咁你覺得同 G63比，其實有時感覺？唔係，我嗰次試嗰架係電車嚟嘅啫，G Class 嚟嘅。係。首先你價錢比唔到先啦，你扭力都冇得比幾多啦。錢啊？嗰架我唔記得。3球喎。哇！咁你扭力你又冇得攞佢嚟比，因為佢電車嚟嘅，佢一電車佢扭力佢係一開一起步就有㗎啦。嗰架扭力好似過千嘅，冇得比。Go go go！ 哇！喂，有 feel 喎！有 feel 喎，真係有 feel 喎！好玩啊！有啲驚喜喎！我本身以為你係 uncle 嚟嘅喎，好中意你啊！佢心諗，我頂你啊！嚟嘅原來，中意啊！佢話又話我保姆車，又話我 uncle， 佢多變咯！咯！睇我唔起咁，好大架，但係真係個感覺係個感覺係好大架。哇！哇，好好玩啊！好掛住呢條路啊！好好玩啊！喂，我哋冇理到佢哋，冇理啦，冇理啦，係啦！好好玩啊！快啲！哇，好正咧！喂，好有驚喜喎！呢個彎呢度成日有車隊落去㗎，你知唔知啊？呢度成日有車隊落去，好大架，但係個感覺黐線。我平時揸呢度，我係覺得輕而易舉，而家我揸呢度，我覺得哇咩料啊咁窄嘅你嗰條路，佢俾你嘅感覺係好安全，即係佢會令到你好夠膽踩佢咯。哇！開始有霧啦！呢架車就係喺呢啲地方度生活㗎，啱啊！真係太啱啦！我哋揀飛鵝山。係啊，佢係呢啲，同埋係要呢啲落住雨啊，完全你覺得佢係唔需要擔心啊，同埋你覺唔覺得就算過嗰啲所謂嘅即係斜啊，佢都好穩，係啊，佢都完全冇燈冇剩，係啊，好想試下去揸嗰啲越野嗰啲 off road 嗰啲路，唔知會係點咧？但係肯定我哋會嗌到癲咗咯。我一定會勁驚咯！如果我揸嘅話，哇！越嚟越大霧，好靚啊！平時喺呢度揸咧，揸我自己啲車上嚟咧，係你係覺得好輕盈啊！即係同埋完全係睇唔係呢個視野睇呢條路咯。而家直情係喺上面望落去，好清楚、好清晰。好想碌上呢嚿石啊！我開始有啲變態啦！我見到有啲想 test 佢嘅潛能。係啊，我好想單碌上去，碌一邊上去，睇下佢可以去到幾盡。喂，但係我覺得佢所有嘢係真係整得好好，好似我覺得佢好似幫咗我做咗好多嘢咁。比我想象中有驚喜好多喎，真係。係嘛？我本身以為係嗰啲好舒服，即係坐得好舒服。我哋即係你覺得冇內涵嗰啲？又唔係冇內涵，但係年長啲咯，叔叔 uncle 啲。但係唔係喎，佢係叔叔嘅外表，但係有火烈童真嘅心喎。係啊，我都覺得佢係一個死僆仔咁喎。係咯，有呢個感覺喎。嗱，平時就係呢度咧，一大霧咧，我第一次揸咧，我就係唔知，我覺得好似冇路行咁嘅呢度。我明啊，所以你唔覺得夜晚仲恐怖咩？有燈咪好啲喎，反而我覺得白蒙蒙恐怖啲喎。我哋話咁快就上咗嚟飛鵝山嘅山頂，哦，幾好玩喎 ，easy 係咯，好 easy 地就揸咗上嚟啦。
我覺得呢壇嘢好浪漫啊！我哋係啊，第一次咁樣咩朦朦啊，雨濛濛。情深深。雨濛濛。喂，呢件事咧，我覺得呢架車係我試完之後咧，係我係愛上咗佢嘅，係我都中意啊，有一種安全嘅感覺，因因為你覺得佢係完全可以好好的保護你咯。佢係全能嘅男朋友咯。咁如果我想問你啊，即係如果你我哋都係講緊啲女人嘢啊，即係如果點解你同 Hedy 唔講呢啲，淨係我有啊，上次我哋有同 Hedy 講另外一個，咩？我哋有講出軌啊，出咗未啊有冇睇㗎？我有啊，全部有睇喎。咪就係 G Class 嗰鑊咯。有講出軌咩？點解我唔記得有咗嘅？啊，你飛住嚟睇啦。冇飛，但係我點點出？但係我其實平時自己睇翻自己啲片都係我都係咁。喂，我建議大家用點五睇，好正㗎，好正㗎嗰啲啊，跟住佢如果你識個男朋友啊，揸呢架車出嚟，會唔會加分啊？冇個男朋友啦，即係總之你叫個男仔。都會㗎，我覺得佢有 taste 咯。你問我啊，你問我，我想你問我，因為我好想答啊。好想答。哎，如果有個男仔即係好似女仔咁樣揸呢架車，你又唔使第一講佢出嚟唔嘅。係如果有個男仔揸住呢架車出嚟接你，你會唔會？我想講點解咧會我好想答咧，因為我試過。因為我試過。邊個啊？着波點嗰個啊？唔係波點嗰個啊 OK，OK，OK！我試過有個男朋友咧，係我記男朋得友到喎，之後係男朋友咗嘅。好犀利喎！係啊咁真係呢架車真係好勁喎。佢一再之前好多個款啦，即係你中意嗰個款啦，即係你中意起晒角嗰個啊。哦，佢 exactly 因為你係個男仔，我中意嗰個款。佢而家有冇60歲啊？佢又翻嚟啦，佢又翻嚟啦，但係我唔係好中意睇呢啲嘢。我唔同你講呢啲，我總之咧，我想講啊，而家冇60歲，冇點解我要諗咧？係我想話咧，我見到佢第一眼嘅時候，佢係揸住呢架車，跟住我即刻覺得哇，好有型咯！哦，即刻覺得心眼咗，我即刻覺得哇，好正加晒分，加晒分，嗯我有加分。唔係因為咧嗱，譬如你呢一架車咁，可能佢會有個興趣，佢係中意去越野嘅，啊，即係或者佢中意去即係亦都反映旅行。咗佢某一個性格嘅。係啦，咁係佢就唔係中意溝女嘅，係，即係唔係中意去飲酒嘅。嗯，咁我就覺得你中意飲酒啊？我唔中意飲酒。我覺得佢有機會中意飲酒喎。哦，即係可能越野完之後飲係啊係啊酒喺個露天度。即係會 camping 飲酒嗰啲咯。哦，camping 飲酒係 relax 飲酒 OK。幾好喎！我想講，我前兩日碌到條片，有條女係揸架呢啲後面好大嗰啲咧，嚇跟住之後然後好塞車啦，跟住個女朋友就話：哇，好肚餓！跟住佢即刻喺後面攞晒啲架餐，整咗個牛扒出嚟啊！哦，我覺得呢架車係有呢個潛能㗎。呢啲得啊，呢啲中意啊！我想話，如果有男士你哋睇緊片嘅話，呢啲方法溝女實得㗎。仲有喺個車尾箱備定晒呢啲嘢，即係呢啲，喂嗱，你又幫你哋慳錢啊，幫佢哋諗下，係嘛？超浪漫，即係你超浪漫啊！係呢啲，同埋你會係一個好好嘅記憶啊嘛！你哋有冇睇過嗰條片咧？嗰啲車切蛋糕咧，綁咗把刀喺嗰個車頭嗰度咧，跟住之後一撳個升降機，一降佢就即係一降低佢個台，佢就咁樣切咗個蛋糕我覺得咁樣好正喎。 OK。 OK，即係所以我發現咗咧，其實咧溝嘉怡咧係出奇制勝，係咪啊？咩叫出奇啫？呢個四字唔識四詞語，唔好成日講啊，鬼妹。出奇制勝咯，即係就係用奇招。你係唔得噶咯，老即係正咩我常嘅。唔得啊？我邊方面唔得啊？你正常嘅方法帶你去高級餐廳送花俾你，你完全唔得，即係出奇制勝。你無啦啦插把刀喺個車頭度切咗個蛋糕，佢話好正，佢即刻同你拍拖，你呢個仲唔係出奇制勝？即係好，俾你揀，俾你揀，俾你揀。孖寶同敗家，我要去敗家。竟然你係敗晒敗家落我度啦！我仲以為個個都會揀孖寶添 O，K 喎，你咪使晒啲錢落我度咯。但係佢如果敗家唔係敗落你度咧，咁就唔得啦。敗家喎，會有一日冇喎敗到。咁我有咪得咯？哦，OK，你呢個諗法好勁，又啱。但係我會揀孖寶。孖寶係孖到咩程度先？即係如果要一齊住咧，我 OK 㗎，其實。我唔得㗎。係啊，嗯，我 OK 同人哋阿媽一齊住㗎。我想做阿媽，我唔想做阿媽。即係嗰啲母子戀啊。
我拍戲已經成日做阿媽啦，我現實唔做阿媽。我啱啱拍過戲，我又係阿媽。都好合理啊！你仲想做女咩？我想做女啊！有套戲而家有套戲點啊？要你做佢阿媽，你制唔制？唔制。我想講之前佢真係有套戲，跟住之後佢就話又係做個阿媽，跟住我話嚇你做乜唔揾我做你個女啊？跟住之後佢就即刻落晒閘放晒狗話黐線啊！點生得你出啊？我生唔生得你出啊？生唔出真係生唔出啊！都要合理先得㗎，生唔出啊！可以未成年 M 都未到，邊有咁遲㗎？你18歲先嚟 M 嘅咩？唔係都好後喎，我都。咩節目？咩節目？你自己先㗎！你成日黐線㗎！你自己開個頭，跟住之後會話我男人唔孝順會扣分會啊，扣晒。會啊！唔得。佢點樣對佢嘅家人就係第時時點樣對你㗎啦？你就遲早都係變屋企人㗎啦，你唔會成世都係嗰啲唔係咁樣㗎嘛，即係遲早都係屋企人嚟㗎嘛。我覺得我今日又認識嘉怡多咗少少。你拍到你仲要變咗老鼠仔啊！你遲早都係會變咗屋企人㗎嘛，咁佢對屋企人唔好，咪即係對你都唔好咯。同埋我覺得唔孝順嘅人心地唔好，心地唔好嘅人唔好交往。我幾中意睇食播嘅，啊 jab jab jab，係我好中意聽人哋啜麵嘅，我好中意聽呢啲唔得喎，我嘅。好憎聽人哋呢啲聲㗎。而家好中意喺嗰啲 IG 睇嗰啲咧，人哋煮嘢食咧，即係切菜嗰啲。啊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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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咩咁 ASMR 咯？哦，我哋一陣就不如去玩下呢個啦，可以啊，好唔好啊？係咯咦？點解我哋而家成日都冇 high tea 嘅？係咯，點解而家冇嘢食嘅？因為肥偏減肥，哦，咁我哋都想佢有好嘅身形嘅，係，咁一齊減咯，唯有係咁咯。越減越平。唔係，我哋有 Hedy 擔當啊嘛，呢個咩啊？佢唔喺度，我哋可以講啊。Hedy 面前人人平胸。真啊？你而家嘅心情係點啊？有冇少少 sad 咧？我冇啊，即係你個大波 Gladys 已經冇咗呢個。黐線嘅，咁唔係要鬥最大噶嘛？佢都仍然覺得自己係大波。好煩佢都仲係覺得自己係大波。好煩啊！好奇怪呢個女子好煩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去聽聲啦。 ASMR。好，yeah。 Let's go！好，眨下就嚟到呢個感官怪奇，就係呢個 ASMR 展啦。咁我哋即刻入去睇下啦。快啲入去睇，真係你嚟㗎。好核突啊！呢個茄輪，你睇下先啦。真係嚟喎我一啲都唔舒服，我起晒雞皮啊！呢個茄輪。但係佢話有啲人睇到好舒服，點解會舒服咧？邊個啊？但係呢個我好中意啊！呢個好舒服啊！睇嚟我都係中意觸感多啲啊！好舒服啊！呢個。我呢個都好舒服。呢個係大腸啊！我通常坐 van 仔都會瞓，都會個頭會咁樣。呢個係52X 啊！係由屯門去邊度啊？我而家坐緊一架由屯門去九龍嘅巴士52X，有冇 feel 啊？喂，有冇人加坐啊？你自己講嘅咋，唔關我事啊！哦，有啊有啊，聽到地鐵聲啊，聽到地鐵聲。啊，好似啊，係啊係啊好。似啊！啊，好正啊！哇，好正啊！哇，原來咁好聽啊！你有高潮啦！你聽下先啦，你聽下先啦，你有高潮。你聽下先啦，正啊！我唔覺得好正喎，呢個哇呢條嘢好核突啊！佢條嘢好有水喎，好真喎！喂，你埋去搭下。得啦，我要瞓喺條腸度。哇，好舒服啊！全部嘢都好舒服，我而家進入咗一個休眠嘅狀態啦。呢位 Bob Ross，係原來係1980幾年到1990幾年，佢好早就過咗身啦。畫家，咁佢就咧專拍呢啲片咧，教人點樣畫油畫嘅。係啊，佢就係 ASMR 嘅教父。係因為咧，因為佢把聲又好舒服啦。跟住同埋咧，佢咁樣錄到好多佢個刷個聲啦。哦，我而家好 obsessed with 呢樣嘢啊，係啊，好舒服啊！同埋呢度有佢嘅真跡啊。即係呢一條片咧，就係佢畫緊呢幅畫
同埋咧，因為咧佢其實佢而家係有好多 followers 嘅，即係喺 YouTube 如果揾翻佢嘅片睇啦。咁咧同埋因為佢已經係一段時期之前噶嘛，所以咧佢嗰啲畫咧就畫完之後都會起晒格啦。即係如果你 through 喺 YouTube 度睇，但係呢度就睇到佢嘅真跡咯。咁呢啲就唔會起格啊！你睇下幾靚。誒好得意啊！呢只狗，呢只狗，我好中意嗰啲狗咧。哇！轉夢好咧，只狗咧，我好中意啲狗好似啲地拖，地拖好得意。呢隻狗係從來都冇俾人剪過毛，然後我哋而家要睇佢剪毛，截至而家咧已經有5億次啊！好勁啊！好勁啊！不如我哋拍呢啲算啦，咁辛苦剪頭髮。我哋而家咧為咗想大家咧都有份嚟玩，咁你哋就估下以下嘅聲音邊個係邊個啦？估中有冇獎？冇。你哋估下以下三個物品係三個物品以下係邊一個係邊樣啊？好，有呢個呢個。好，我哋用邊樣啊？邊個？好，呢個係 A。喂，但係呢個真係幾好喎！呢個食估到咯，好正啊！你有高潮啊！你又有高潮啊！大家好，我係 Gladys， 多謝大家收睇恨嫁旅團，希望大家有一個愉快嘅旅程，我哋下集再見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嘉怡，希望你哋中意我哋今集俾你哋嘅資訊。如果你哋係都係咁講啦，如果你哋中意我哋嘅節目，希望你哋 CLS。同埋，我哋會盡量拍多啲好嘢俾大家睇，多多支持，恨嫁旅團，拜拜。下集再見。